一架經典嘅老車呢，係好值得我哋好好咁樣翻新一下嘅。好似呢一架係上世紀70年代嘅經典跑車老款 MG， 而家喺市面上係好難見到嘅。我哋師傅呢踩身時候都非常之小心。點解呢？因為呢架車好可能比我哋好多嘅師傅同埋好多嘅客戶都仲要老，因為呢架車已經係超過40幾年㗎啦。我哋拆嘅時候呢，仲要對住個說明書咁去做，因為呢驚拆壞佢。一拆壞之後呢，啲零件係冇嘅。我哋幫佢做咗全車嘅翻新，另外呢，亦都幫佢換咗個方向盤。跟住呢，我哋嘅客戶呢都好艱難咁揾到2個座椅幫佢換埋上去。咁好似我哋呢架車噴出嚟呢，嗰個流平度啊、顆粒度啊、飽滿度啊，同埋光澤度呢係非常之靚嘅。如果對呢架車嘅工藝有興趣嘅話呢，可以點入去睇我哋下一條視頻。咁呢架老車呢，亦都係目前市面上喺香港、喺大陸係僅有一台可以走港珠澳大橋嘅老款 MG 啦。咁而家呢 MG 都俾廣汽收購咗啦，好似呢啲咁經典款嘅話，即係見一架就少一架噶啦。唔話70、80年代啦，就算係而家你揸呢架車喺大陸，尤其對比而家千篇一律嘅電車，呢一架好有情懷、好經典嘅老爺車，相信喺我哋大陸度行嘅話，係回頭率超過100%嘅，係十分之搶眼。整車穩健哥，保證冇甩拖。